要成為一個好女人，當然要入得廚房，出得廳堂。今日就帶大家上 Kandima 嘅 cooking class， 學習煮一餐地道嘅斯里蘭卡咖喱。我哋而家咧準備煮嘢食，你緊唔緊張？你緊唔緊張？都唔緊張啦。好啦，而家咧我整呢嚿魚啦，切呢嚿魚。魚咧就唔可以太細，切大嚿啲。嗱，我哋呢啲咧真係 no cheating 啊，全部都係自己做㗎。下一集挑戰霆鋒咯。哇，今次好似隻手喎。唔識煮嘢食嘅人都唔使擔心，導師會一步一步指導。唔識煮嘢食都可以煮得有板有眼㗎。你有廚房。而今日我哋煮嘅菜式就係咖喱魚啦，佢亦都係呢度王牌嘅菜式。而家咧就加呢啲啱啱醃製咗嘅魚落。好嘢！我哋已經煮好嘢食啦，但係唔知得唔得㗎喎。睇落去都 OK。